如果你有留意開 Facebook 嘅 Flat Out Club，你應該會知道我最近就收咗部車啦，就係 Subaru 嘅 BRZ。冇錯啊，就而家喺九龍灣常悅道 Subaru Showroom 賣緊36.9萬嘅全新 BRZ 棍波版啊！OK 喎。其實講真 ，BRZ 好唔好揸咧，即係唔需要再多講啦。BRZ 喺我哋上年第一次啱嚟呢架車嚟香港嘅時候，已經係盛讚佢。我只可以話呢架車係各方各面，即係舊車所有嘅缺點咧，佢都改得七七八八啦。而家到3天轉啦，個拖又嚟啦，係咪好實在喺嗰度力？係。不過即係沉澱咗1年，喺呢1年入面，我哋又再試多咗幾次 GL86，咁今次再咁 thorough 咁嘅試架 BRZ 咧，我個結論係有啲唔同一開初。點解咧？你一開初我哋盛讚佢，我覺得哇好正。唔係一開初咧，我係會 prefer GL86 嘅，我會覺得 GL86 好甩啲，好玩啲，即係叫做 playful 少少啦，喺佢個 handling characteristic。呢一架咧，一開頭我哋都會覺得佢好似係 grip 啲喎 ，track focus 少少喎，穩定嘅。嗱，但係又經過幾日嘅即係差唔多500公里嘅沉澱啦，沉澱咧，係啦。我覺得我會有一個 different verdict。係嗰個 verdict 咧，就係其實呢一架車咧，佢嗰個 turn in 啊，佢各方面嘅反應咧，係會比起 GL86 更加敏感、更加敏鋭。竟然即係我覺得呢架車佢俾到最多感覺、最多 senses 你嘅地方，除咗個軚盤之外咧，就係你個 hip，就係你個囉柚。你個囉柚會長時間 feel 到重心轉移。你油門嘅深淺對佢個 rear axle 有咩影響？佢個 diff 咬合嗰個狀態，你完全 feel 得一清二楚。就連個避震嘅行程拉長短，即係過一個 bump 去拉長拉短壓縮嗰下，你都會 feel 到。講真，36.9萬呢個價位，你揾唔揾到一架車嗰個溝通感或者嗰個driving engagement 比佢更強咧？我諗真係買唔到。就連 MX-5 係一個咁標榜 pure driving fun 嘅一架車，我覺得佢傳遞到你手嗰個信息都冇86同 BRZ 咁多。咁 BRZ 嗰個 set up 係更甚添，我覺得佢你每一個 input 佢都會即刻反映到俾你聽，係做得好定唔好，啱定唔啱，你係會即刻知嘅。做乘客嘅有時都感覺到嘅，即係可能你有時想玩下，即係俾少少又俾多啲咧，你 feel 到嗰個尾嗰個 rear axle 咧，嗰啲做嘢嗰啲咧，係咪真係好清楚會，即係好似推住你咁樣又好，或者你左右邊唔同嘅嗰個動力分佈啦，或者佢嘅 traction 咧，其實真係即係唔係講大話，係真係有如實反應，係啦，會知道嘅。咁當然你揸車，你可能個體感就再豐富啲，你成架車所有嘢即係你再知道啲。即係你嘅4肢 connect 咗喺架車度啊嘛。咁其實個囉柚係好重要嘅，對於揸呢架車，即係或者好多人覺得即係 advanced driving 嘅囉柚都好重要啦。feel 個重心轉移。咁呢一架車咧，你係會長時間都會 feel 到係有信息話到俾你聽嘅，唔係淨係條路蹬唔蹬咁簡單嘅，係個 grip level 有幾多，佢個車尾想點樣，個 dynamic 係想點樣而家。佢係完全話到俾你聽嘅。咁當然啦，
有辣有唔辣啦。若果你係想輕輕鬆鬆支支油飲揸咧，你可能會覺得太多 message， 信息量太多，即係話哇腦洞大係腦洞大開。咁但係如果你係追求一個 driver's car， 你係揸呢個車出去玩嘅，真係 ，very good 啦。呢個價位你冇對手㗎啦。但係見我估唔到係竟然經過1年之後，你再即係長時間去測試呢一架 BR6 之後，你會竟然對於當初我哋落嘅結論會有少少唔同。其實呢架車咧係更加serious 少少嘅。係 GR86又係有少少嬉皮啫，嘻嘻嘻嘻咁啊，即係轉個彎都要甩甩地咁樣，嘻嘻，即係有少又唔好話輕佻啦。係，但係可以玩世不恭少。但呢一架車咧，我會覺得佢 require 嘅 driving skill 係多啲嘅。因為佢所有嘢係咪因為再快啲，即係 pacing 係會快咗㗎，即係 sharp 好多。你一定要講真，你嘅 reaction 要快。係啊，係啊。如果你講甩尾啦，講佢去到極限嗰個 margin 咧，86大概有咁長度啦。即係嗰個由開始想甩到真係甩有咁長啦，嗰個過程。BR6係咁長。哇！咁即係其實係再 precise 啲啊，一定要。即係你嘅 input 係要準確少少，咁同埋叫做去快啲到極限，即係由有到冇嗰個距離係短咗嘅。即係其實反而可能係 GR86係更加易，佢俾你會徘徊喺嗰個極限邊緣耐啲嘅。但係咧呢一架車咧就係快咯，你要好摸得好清楚嗰個位。甩完就 OK， 咁啊夠完就搞掂，就出彎，係啦，走爽好嘔咁樣咯，即係唔係喺度同你喺度猜嚟，係啊，冇同你喺度猜妹咁猜咁耐。其實咧，尤其是今日乾地為例咧，你要開住 traction 嘅情況下，揸到去喺個彎度甩咧，其實嗰個距離都係好遠嘅。不過呢個車就係會成日話俾你聽，佢個尾係想走走地嘅，想走走地嘅，成日都話俾你聽佢想走嘅。咁但係當然啦，你摸熟咗佢嘅脾氣，就知道佢都係大下你嘅啫。你真係要甩嘅時候，你就要識 traction， 要識或者開個 track mode。個 track mode 咧，我覺得又係神來之筆嚟嘅。我未見過一個 traction control 嗰個咁懂人性啊！即係佢個 track mode 其實佢唔係放晒俾你噶嘛，即係嗰個 traction 係佢放晒。佢放一大半㗎啦，但係佢仲有，我記得我哋雖然試GR86，佢就話其實仲有少少咁樣噶嘛。佢係其實咧 track mode 嗰個用處係點樣咧？係 for 你係 track 計啊，就係出住彎揈少少個螺柚，有少少 power slide 咁樣出一個彎。咁咧你就一方面可以享受到佢後驅底盤嘅特性，另一方面佢個 traction 亦都會慢慢幫你修正架車，唔會收好多，即係 enough 啦。佢唔會總之，佢唔會突然間冚熄你嘅，即刻。你揸好多舊式嘅日本車咧，佢啲 traction control係好廢嘅，通常係你炒咗先着嘅。但係呢一個其實佢會係容許你 slide 得嚟，佢會慢慢好循序漸進咁幫你修正架車，救翻你。冇錯。咁呢樣嘢係好好嘅。若果你係想即係起步有少少響胎，有少少吱吱咁樣個螺柚擺一擺咁樣咧，perfect。你或者出個街坊彎大有少少都係可控範圍，喺個迴旋處度，都係可控範圍，所有嘢都係 manageable 嘅。咁當然你識晒嘅時候，就係你自己表現嘅時候啦。佢又唔會理你噶啦，佢真係唔會理你嘅。係。咁後果自負。我好中意佢
冇嗰啲咩 rev matching 嗰啲咁樣嘅，係 IMT 啊，係嗰啲咁嘅嘢咧，去令你覺得哇好勁啊！手棍波冇嘅。如果你手棍波係唔掂咧，佢係會話俾你聽你唔掂嘅。翻去要練一練下。係啦，佢唔會你嘅，但係佢會話佢如實反應咯，即係佢唔會，即係我中意呢啲車就係因為呢啲車你同我揸，大家技術 level 唔同，你同我嘅感覺都唔同。我揸完可能我覺得我就翻去要再練乜乜，你又覺得可能我真係享受盡嘅車，即係其實係好正嘅。而家太多棍波車就係俾呢啲味精啊，掩飾咗，呃咗你，咁你以為自己好勁啊？尤其即係我哋有位揸棍波唔叻嘅朋友，我哋借過架718嘅棍波 GTS 4.0俾佢，佢就好中意嘅。佢話：喂，個車幾多轉易掉啊？拖波又會敷油啊！但係我哋其實就唔係好中意嗰啲嘢嘅，因為我哋中意，我哋係直情想係 override 香港電腦。係啊，我要俾大啖過你。係啊，佢又。但係呢一架唔會喎，呢一架你俾咪俾你若果啊，你唔 rev match 嘅。係啊，就係咁嚟咁樣噶，係啦，佢唔會有個電腦去，誒等我幫你敷個油啦，等你喺啲朋友面前威，你冇嘅，你手車係柒就柒噶啦，係啦。咁所以如果咧你手車係柒嘅，你想威嘅，咁咧就呢個就未必幫到你。但係如果你手車未必咁叻，想進步嘅呢個車幫到你。呢一架其實係一架駕駛 instructor 嚟嘅，其實可能好多 track day 都係用，唔係嗰啲咩？上一代都好多啦。因為我覺得如果譬如我喺呢個車度可以做到某一個 technique，或者可以做到某樣嘢，我個滿足感係再大啦。咁同埋你基本上你呢架車揸，即係你學得識揸盡呢架車，你基本上揸大部分嘅 FR 車都唔會有問題嘅。係啦。同埋最正係雖然佢係如實反應啫，但係佢冇咩話怪脾氣去兇你嘅。佢係好多好實際啊，好實在。哇！真係 LSD 喎，你踩油佢就，你係咪 feel 到係？好似佢拱你出嚟咁樣嘅嘛？係啊，喺度吹埋啦，係唔同㗎。吹埋啦！你如果你縮油咧，佢就會仲係猶豫咁，好散地，係啦，好輕咁樣啊個尾。係啦，佢就好似有條嗰啲彈弓狗咁樣，中間就會咁樣。但係佢呢個係出嚟啦，好似後面我 slingshot，助你一把啦，就係嗰啲啊。佢彈咗鼻屎，係啊。即係平時啲open diff 嘅車咧，嗰啲鼻屎係哎呀死甩掉都甩唔到嘅。但係咧，佢你踩行油嗰個 LC 一嘢攞鏈啊！一般人好，就算揸寶馬3係咁樣，寶馬5係呢啲係大家接觸得可能最多嘅 FR 車，亦都係最容易入手。佢哋冇 LSD 噶嘛 ，open diff 嘅車，即係佢哋出彎係好流暢嘅，但係咧係冇 LSD 嗰下。咁 sure 啊，咁肯定係啦，好 determined 嘅出彎嗰個動態，得啦嘛，嚟，加得輕笑，係啦咁樣，係啊呢種咁嘅公狗，好得意嘅係，同埋就算有 LSD 嘅車啊，都唔一定俾到呢個感覺你嘅，係啊，冇錯，呢架車就係因為佢嗰個 rear axle 係好多信息話到俾你聽，所以你好清楚。你知道個 grip level 有幾多？係，好 firm， 嚟，好，打我嘛！咁大家亦都咪以為呢架車用嗰條Pilot Sport 4，佢就係會好死咕咕死咬，其實佢唔係嘅，佢要甩佢一樣甩到嘅，睇你 provoke 佢咯。係。嗱係咪啊？一縮油咧，佢個尾就開始搬。但其實你反而咧踩住油咧，俾啲力佢就好 reassuring 咁樣往你出彎。但係咧，你呢個就係要同你自己個 mindset 係啦。你會覺得你踩住油一個 FR 車出彎，佢係會甩係啦。但其實佢有 LSD 咧，佢係幫你出彎。部 BR7 玩咗幾日，又可以朝夕相對，相信觀眾們都有啲問題，想我哋幫手解答噶啦。嗱，咁咧就等我哋一齊解答下 BR7 嘅問題啦。BR7 喺邊邊打指揮燈噶？其實我真係唔明呢個問題問你做乜嘢，不過為咗解答你個問題，係喺左邊打燈嘅。BR7 靜唔靜啊？
你覺得咧 OK 啦，即係你話完全係絕對嘅寧靜就一定唔係啦。咁但係我可接受咯。作為一個原裝車，佢條後嘅固然係唔係好嘈啦，咁啊唯一比較嘈啲係啲路粗咯。啱啊 ，OK 咯。佢 BRZ 容唔容易掉頭啊？BRZ 有冇得恐？梗係得啦，任何棍波車都可以恐㗎。咁但係 BRZ 個低扭咁強勁，唔使恐啦，做多咗啦。哇！你黐踩呢個隻腳，容唔容易做 heel toe 先 ？Yes。喂，其實 BRZ 咧係棍波定自動波啊？喂，新車而家賣到36.9萬，有冇 cut 到設備㗎？18寸呔鈴，轉向頭燈，電子標板，雙區恆溫冷氣，電暖燈，原廠 Apple CarPlay。後拍鏡 ，keyless entry 啊！攞翻嚟啦，新啊你！耶，開到車啦！電接鏡，接埋你！我啊，邊個啊？我啊，後嘴兩個，呢對送嘅，不另收費。7個氣袋，6個喇叭，5年保養，4個座位，3個腳踏，2個 wheel drive， 1個價錢36.9萬，你應該覺得抵。Tutu 咁 BRZ 實唔實用㗎？唯有作為一部2+2嘅跑車，你當然唔可以 expect 有 Serena 咁嘅實用性啦。不過啊， BRZ 咧都係有考慮到尾箱空間嘅。以原廠為例咧，已經附送一條 full size 18寸嘅 spare tyre。咁啊，好啊，固然係好啊。不過如果你想擺嘢咧，就好似個火鍋咁。而家你其實煲要擺啲嘢，唔係好方便嘅。咁所以咧，若果你真係要日用呢架車咧，最好就拆咗條 spare tyre，一係送俾人，一係擺屋企，之後再買嗰一塊地台冚住佢，咁樣咧就 very good 啦。咁啊，補充翻啦，尾箱226公升，咁啊 OK size 啦。咁啊，同埋係一個 2+2嚟嘅，咁所以其實原則上係可以車多啲豬朋狗友上車。不過啊，前提你嘅豬朋狗友係一個14歲得幾高啊？電池你有160？喂，我都150幾嘅小朋友，咁咧係 OK 嘅。咁啊，睇下坐唔坐到人之前。舒唔舒服啊？電池爐得唔得啊？我可以話俾你聽，就算坐佢喺後面咧，都唔哇好逼。佢隻腳好似冇咗咯喎。係咩？冇咗啦。冇啊，仲恭喜晒喎。咁啊 ，anyway， 落車先啦。電池爐冇你嘅事啦，唔該晒。喂，睇手夾真嘅大佬。睇頭。褪前少少張凳先。大家好多人好好奇姜 B 去咗邊？佢專聽他嚟啦。哇！好啦，姜濤遮住你個嗰條褲嘅行開。切，咁買 GL86唔好一樣啫嘛。喺呢個世界就講一樣嘢叫公道。你會唔會同啲銀包作對啊？梗係唔會咯。咁係咯，你行過九龍灣 showroom 過2個鋪位，有一部2022定2021嘅 GL86二手，40.5萬。我記得啊。咁係咯，貴呢架車幾多啊？3-4萬咯，呢個36.9萬。咁係咯，3-4萬夠你出幾個月糧啦。2年啊，好似差唔多。係，仲有一個要點就係 BRZ 你係可以擁有呢個 World Rally Blue 嘅 paint scheme。係。收皮啊！貪平就貪平啦。哇，咁樣講嘢。咁講嘢嘅你嗱，雖然咧係嘅，某程度上係有少少貪佢嗰個價錢吸引。咁但係買車從來都係咁樣，價錢公道，價錢吸引就取決於一切。冇錯。我冇理由就為咗支持嗰個牛頭標而俾貴幾萬蚊㗎嘛，係咪先？咁啊，觀眾們
唔知大家嚇 GR86同 BR7一樣價錢嘅時候，你又會點揀咧？冇錯，留言話俾我哋知啊。係，你又支唔支持意美？支唔支持我哋咧？冇錯，留言話俾我哋知啊。買呢個車係支持意美同埋支持我哋啊，等於。咁所以係支持呢個 Flat Out 經濟圈啊。好。除咗 like 同 subscribe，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啊！